有人話生仔都要考牌。作為一個 BCBA 嘅父親咧，有時面對住屋企嗰兩隻馬騮仔，都令我反思係咪我唔夠專業，定係真係小朋友有問題呢？慢慢咧，我領悟咗一個道理，就係真正教小朋友嘅起點係觀察佢哋同埋理解佢哋，而唔係下下要矯正佢哋。係，例如小朋友喊啦、發脾氣啦、尖叫嘅時候，可能佢攰啦，可能係佢肚餓啦，佢唔舒服啦，可能佢想要我哋注意佢哋啦。有時候小朋友亂掟玩具嘅時候，可能佢係表達緊情緒，可能佢探索緊世界，或者佢表達緊我想你同我一齊玩。小朋友唔專注嘅時候，係因為太嘈啦、太多刺激，或者佢根本上對眼前嘅事物就冇興趣。好多新手父母咧都會容易犯咗一個錯，就係好容易好快咁攞指令，而唔記得咗先同理小朋友嘅感受。每一個行為其實都係一個未破譯嘅密碼，你嘅內心先係最好嘅解碼器。我哋愛小朋友應該係由觀察佢哋嘅行為開始。今日起啦，鼓勵大家咧，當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，俾自己10秒嘅時間去觀察下佢哋，等我哋多啲了解我哋嘅小朋友。如果想了解多啲點樣育兒啦、教導自己小朋友咧，都係關注同埋聯絡我哋。